我哋一齊有一個禱告先吓。親愛的天父，我哋好多謝你俾我哋能夠今日一同透過你嘅話語，成為我哋新嘅一年新嘅力量。我哋知道，若果我哋嘅思想習慣唔改變，我哋係唔會行到條新嘅路。就算我哋知道我哋有新嘅視野，但係我哋都需要神俾我哋有能力，好叫我哋能夠實踐得到。我哋好恭敬嘅將我哋交託俾你，求主嘅靈喺當中引導、光照、保守我哋，賜福俾我哋今日喺你面前嘅敬拜。求主恩領我哋，仰望祈禱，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好，今日繼續睇翻呢一段嘅經文。上次同大家睇咗以賽亞書嗰個嘅結構咧，今日集中去睇睇，重複上次翻落下一個嗰度睇睇翻，我哋重新定位生命，我哋轉去嗰度，重新定位生命，生命定位錯咗。嗱，我想講啦，生命定位錯咗，翻去後嗰度啦，跳去睇翻我上次嗰度，生命定位錯咗嗰段吓，再跳啊，係啦，呢度重新定位嗰個嘅生命。嗱，我想同大家去講點解以賽亞先知要勸勉當時嗰班以色列人，同佢哋講到嗱，頭嗰39章咧係個審判，40至到66章，即係以賽亞書嗰個結構咧係安慰嘅說話。安慰嘅說話，第一樣嘢就同佢講喺40章嘅裏邊咧，就叫佢哋咧重新得力，展翅上騰，能夠咁樣等候神。所以之前嗰段經文我講到呢度咧，希望大家能夠有本聖經咧，你翻去聖經啦，直接睇聖經。生命定位錯咗，自然就叫人失落迷茫。嗱，呢個解釋咗點解好多未信耶穌嘅人，一遇到一啲事情發生，或者不幸嘅事，或者面對好多即係唔確定性，好多唔知嘅將來啊，好多時會不知所措，唔知點我企咗喺度啊！嗱，未信耶穌嘅人咧，好多時因為生命嘅定位唔放喺我哋呢位永在嘅神咧，就出現呢一個嘅現象，心靈空虛啦，冇辦法有滿足啦，有平安啦，因為佢哋生命定位呢個世界啊嘛，世界係不斷咁樣去變，世界唔係不斷變好喎。你話唔係喎，關牧師，科技越嚟越好喎，但你留意得到咧，科技越犀利咧，我哋人心咧就越敗落㗎。嗱，呢個就係嗰個生命定位錯咗。如果你嘅生命定位呢個世界嘅裏邊咧，你注定空虛、失落、迷惘啊！以色列人啊，就係生命咧定位咧錯咗，所以神一定要重新提醒翻佢。嗱，呢個就叫我哋明白，我哋所有屬神嘅人，我哋信咗耶穌嘅人，我哋嘅生命有陣時我哋都定位錯咗啊！有陣時我哋嗰個生命嘅焦點轉移咗，從神嗰度落翻落嚟世界嘅裏邊，因為我哋屬肉體，我哋仍然生活喺呢個世界嘅裏邊，所以以賽亞先知就要勸勉當時嗰班以色列人，因為佢覺得我哋信靠神，我哋有神，點解我嘅生活搞成咁樣？佢有好多嘅問題去質疑神，我哋信咗耶穌嘅人都係一樣咁噶。以色列人話我有神，神要我立約噶，點解我啲生活咁流離顛倒嘅咧？點解我哋國破家亡，我哋被擄去到外邦咧？點解外邦人恰我哋恰到貼地啊？嗱，好多呢個嘅質疑，呢個就係以賽亞所面對嗰班以色列人。今日我哋何嘗唔係咁樣樣？有陣時我哋會有好多嘅疑問啊，點解我哋今日嘅生命停滯不前嘅咧？點解好多時我面對一啲唔如意嘅事，我會咁失落嘅咧？彷彿神唔知去咗邊。今日我哋教會走到呢一個嘅地步，但可能有啲人話，各人都四散啦，點解會咁嘅咧？
你要留意時代嘅巨輪，教會不斷咁去轉變。有啲人如果面對教會係一個其實好多時間時我哋都知啊，面向即係 dying church，行緊一條路，好多嘅唔明白，好多嘅質疑。所以嚟到呢個時候咧，嗱，現實真係好唔 favor 我哋，所以以色列人就去質問神啦。嗱，呢個咧，我想同大家講，不過我本來想加翻呢張幻燈相，不過都唔使啦，你自己記一記。呢個叫做信仰嘅確定性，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個 term，信仰嘅確定性 （certainty of faith） 英文。同埋信仰嘅不確定性 （uncertainty of faith）。乜嘢叫做信仰嘅確定性呢？信仰嘅確定性嘅意思係我哋所信靠嘅，我哋所依賴呢一個嘅對象係邊一個？確定嘅信仰嘅確定性。咁我哋所信靠嘅對象同埋我哋嘅基礎根基係喺邊度嘅咧？個確定性就係我哋知道信仰嘅確定性就係我哋呢位全能嘅神，神係邊個？你留意以賽亞書40章咧，不斷咁問啊，邊個創造呢個世界？邊個係喺呢一個嘅世界嘅裏邊咧掌管一切？唔同偶像嗱，呢個以賽亞書前邊由第13節嗰度開始，第12節開始已經講啊，誰曾用手心量諸天？問緊佢哋啊，你哋信緊嗰個係邊個？呢個就信仰嘅確定性，亦都係我所講生命嘅定位，重新嘅定位，翻去神嗰度。我哋所信靠嘅神係我哋信仰嘅確定性。神做咗啲乜嘢？佢嘅啟示、救贖同我哋立約。所以聖經新舊約就係基於呢個立約嘅神。而聖經舊約一直講緊耶和華，稱呼神為耶和華。耶和華嘅意思係同我哋講呢個名字翻出嚟就係神與人立約嗰個信實全能不改變嘅神。耶和華係同我哋立約。信仰嘅不確定性指嘅係我哋面對前面嘅日子，我哋面對嘅處境，我哋點樣理解而家嗰個嘅情況咧？我哋面對呢啲咁嘅環境，我哋有啲乜嘢嘅抉擇咧？喺呢個抉擇嘅過程裏邊，就產生一個嘅張力啦。我哋信仰明明係呢一位信實嘅神，神眷顧我哋，帶領我哋，保守我哋嘅，但係我哋面對前面嘅時候，我哋有陣時我哋真係唔知道可以點樣做喎。嗱，呢個係一個嘅張力嚟嘅。我而家點樣做咧？我今日所做嘅合唔合神嘅心意咧？神係咪咁樣帶領住我哋咧？神帶領住我哋行前面嘅路，教會將會咁樣行法，係咪我想見嘅咧？呢個係咪你嘅心意咧？明明你嘅心意係唔會改變嘅喎，神嘅祝福、神嘅眷顧、神嘅保守喺教會裏邊嘅喎，但係而家我點解睇唔到啊？信仰嘅不確定性啊！所以我哋嚟到呢一刻咧，以賽亞先知就同佢哋講，40章嘅裏邊就提啦，信仰嘅確定性就係我哋所信嘅係邊個？信仰不確定性就係我點樣喺咁多唔知前路底下，有咁多變數、咁多嘅因素影響，我仍然選擇跟神。所以對以賽亞先知嚟講，信仰嘅確定性就係神揀選咗以色列人與佢哋立約。信仰嘅不確定性就係而家點解佢哋面對咁嘅困苦，佢唔明，所以以賽亞就講明咧，你哋要等候神咯，明確指示我哋前路應該點樣行咯。
我哋嘅生命要重新定位喺呢一位不變嘅神。我哋所信嘅係邊個？要提醒翻自己。好多時我哋慢慢搞搞下，咦？點解咁嘅咧？咁，所以我希望我哋能夠明白，我哋嘅生命要重新嘅定位。神就提我哋：誰曾用手心量諸天呢？邊個啊？即係提醒翻我哋，你信嘅係邊個？呢個係以賽亞書想同我哋講嘅。我哋生命要重新定位，喺我好叫我哋喺新嘅一年嘅裏邊啊，我哋能夠真係有呢個確定性咁樣向前行。我哋可以唔確定我哋點樣行，但我哋可以肯定嘅，我哋能夠確定嘅，我知我跟緊邊個去行。新嘅一年嘅裏邊，記住，或許我哋唔知道點樣行，但係我哋一定要清楚知道我跟緊邊個去行。生命嘅定位喺呢一位神嗰度。所以有陣時現實就係咁啊，我哋發覺唔妥噶。所以40章嘅裏邊咧，27節就講：雅各啊，你為何說我嘅道路向耶和華隱藏？以色列啊，你為何言我嘅冤屈神並不查問？佢哋有提問啦，點解神好似唔理我哋嘅？我哋嘅道路好似喺神嘅面前隱藏咗啊！即係神收埋咗，唔俾我哋，唔理我哋喎，我哋都唔知自己行咗去邊喎，行緊去邊我哋都唔知喎。我哋嘅冤屈點解唔能夠？即係我唔係話講發財神學咧，一路順風嗰啲，但我哋面對好多嘅冤屈，點解神？我哋所信嘅神係公義嘅神啊嘛，點解唔理嘅咧？唔查問嘅咧？嗱，呢個係人嘅自我中心，容易落喺信仰嘅唔確定性，所以我哋有疑惑、迷惘、不安。神嘅回應，留意神嘅回應喺呢一件事情上邊，佢冇作任何嘅解釋，有啲嘢都唔需要解釋嘅。神提出一個嘅反問。提醒佢哋，你所認識嘅神係一個乜嘢嘅神呢？所以神就重新刻意提佢3件事。28節，佢話：你豈不曾知道麼？你豈不曾聽見麼？其實呢句說話咧喺前邊21節已經出現咗噶啦。13節嘅裏邊又再提誰係邊個搞，即係搞動呢個世界。你們不曾知道嗎？重複嘅提咧，其實明顯就叫佢哋個焦點啊，個生命嘅定位翻去神嗰度。特別喺28節嗰裏邊，神重新提翻佢哋3件事。第一，神係永在嘅神，時間唔受限制啊。第二，神係創造地極嘅主，佢嘅能力唔會受限制，創造整個嘅世界。神嘅智慧無法測度，神喺人身上邊嗰個救贖計劃唔受限制。其實神呢一個嘅反問，重複呢3樣，重新俾佢哋知道，呢個對我哋所有信耶穌嘅人一定要記住呢幾樣嘢。其實神呢個嘅反問，佢唔需要答噶。我冤屈神理咩？神點會唔理？公義嘅神點會唔理我哋先得噶？只不過眼前我哋覺得唔理啫嘛。係咪神唔理啊？如果神真係唔理啊，我哋死咗好耐啦。我哋都唔知走咗去邊啊？點會唔理啊？你仲有今日可以同上帝可以問佢呢樣嘢，向上帝抱怨。上帝一巴冚落嚟，我哋已經 game over 噶啦。神呢一個嘅反問係完全展示咗一個好清楚嘅事實，其實呢個係一個屬靈嘅醫治嚟嘅。
神俾人嘅醫治咧，未必需要直接答我哋心中好多嘅疑問，因為就算答咗你，你知道我哋嘅定位唔喺神嗰度嘅話咧，神俾幾好嘅答案我哋咧，一我哋可能根本唔會接受，係咁噶啦，你犯罪嘅罪果就係咁噶啦。啊，面對咁多嘅艱難，你知好多時我哋面對困難咧，你唔好賴人喎，係我哋自己一手造成噶，所以神直接答應，我哋未必接受。第二，就算答咗我哋都會好迷茫咁望住神，唔明啊，我唔明啊，我哋好多時真係問神啊，神答咗我哋噶，不過我哋唔明啊，我哋唔明就當神冇答咯，即係好多時我哋咁屈神啊。所以神唔係直接答我哋唔需要嘅，其實一個反問咧，反問咩啊？我係邊個？就叫我哋嘅焦點重新定位翻去神嗰度。其實呢個係一種屬靈嘅醫治嚟嘅，叫我哋重新定位我哋嘅神。你信靠跟隨嗰位係邊一個咧？所以你讀以賽亞書40章，由第12節開始一路讀落去，你去反省咯。你個定位翻去嗰度啊。第二，重新舉目觀看神仍然掌權。除咗呢個信仰嘅確定性，俾我哋嘅焦點翻去神嗰度。第二樣嘢，我哋能夠喺新嘅一年有新嘅視野，其實冇咩新意噶。總之你個生命重新定位。第二就係舉目觀看，舉目觀看神叫我哋，你望下上邊啦。唔好淨係耷低個頭啊！所以上帝喺以賽亞書成日都講啊，你耷低個頭咧，只見艱難。你要抬頭望下個神咧，你先至能夠有新嘅視野，能夠有出路啊！所以以賽亞就叫我哋，我唔好成日耷低頭，舉目觀看神仍然掌權。26至28節，你跟嘅係邊個咧？繼而我哋嘅眼目。以賽亞先知就引導佢哋離開眼前不順己意、唔滿意嘅環境，轉向仰望天上邊嘅神。神有佢嘅主權，有佢嘅計劃，佢嘅計劃一定按照佢嘅心意時間去完成嘅。而家我哋處身喺整個永恆嘅計劃裏，喺呢一點嘅裏邊，你會覺得好難受，但係你放長雙眼睇，神仍然掌權。我哋要轉眼仰望神，所以神就話：那25節，那聖者說，你們將誰比我，叫他與我相等呢？跟住講啦，你們向上舉目，看誰創造這萬象，按數目領出一一稱其名。其實神就同我哋講，你仰望上天每一粒星。神若果佢嘅能力能夠托住天上嘅星辰，一一點其名，所有嘅宇宙星象都係靠佢嘅能力存留。所以希伯來書咪講咯，佢用佢嘅權能托住萬有。下一句精咗啊，洗淨我哋一切嘅罪啊，佢知我哋論盡噶。既然神能夠托住萬有，神點會忽略或者唔知道我哋而家發生緊乜嘢嘅事？我哋人生嘅際遇，神點會唔知呢？你要明白一件事啊，好多時我哋面對眼前嘅困境，我哋睇唔到出路，我哋無能為力。事實上，我哋真係無能為力。可惜嘅係，當我哋覺得
我哋面對眼前嘅困境無能為力，我哋都以為我哋呢一位神都無能為力，信心嘅失敗。所以神提咗你舉目望下上邊啦，神點會失敗啫？神點會無能為力啫？唔好忘記我哋係邊個，神係邊個，我哋係無能為力噶啦。但係神唔會好似我哋咁樣面對困境企咗喺度，唔知點好。呢個唔係我哋所信嘅神。我哋嘅感覺唔準確噶，我哋覺得神忽略我哋，唔知道我哋嘅需要，唔了解我哋而家面對嘅困局，就因為生命定位錯咗，我哋又唔舉目向天上邊望，所以咧，去到以賽亞書51章，你睇翻嗰段經文啦，51章12至16節，唯有我係安慰你哋嘅，你哋係邊個？竟怕那必死嘅人，怕嗰啲會變如草嘅世人，卻忘記鋪張諸天、立定地基、創造你嘅耶和華，又因欺壓者嘅暴露在哪裏呢？舉目向天去望，請你記住，我哋所信嘅神唔會無能為力。當神沉默嘅時候，好似佢哋講啦，雅各啊，你為何說我嘅道路向耶和華隱藏？好似神唔理我哋，唔會，神唔會睇唔到我哋，神唔會唔再關心我哋，神唔會離開我哋。求主保守我哋。跳去睇下嗰個就係重新舉目觀看，神仍然掌權。最後第三，我時間過得好快。新年嘅秘訣就係等候，跳去睇後邊嗰度，等候耶和華嗰段。但那等候耶和華嘅必重新得力。嗱，大家留意，等候唔係消極躺平，咁乜都唔做。等候唔係躺平，而係喺整個過程嘅裏邊，我哋持定恒久嘅信靠，意味着順服、放手同埋盼望。我希望我哋能夠明白乜嘢叫做等候。等候耶和華咧，你會發覺今日我哋屬神嘅人咧，係學唔到呢一個嘅功課，或者冇呢一個嘅藝術啊。等候，等候嘅意思即係我哋 look forward。世界喺度變，我哋人追求嘅嘢真係好奇怪。人追求嘅嘢千年不變，成日都要有錢、有面、成功、滿足感，或者再好啲嘅追求愛或者被愛。人係追求呢啲嘅千年不變嘅。但係喺一個多變嘅世界，你有冇把握得到我哋追求嘅嘢係最有價值、最重要嘅咧？我哋呢一位神，有神帶住我哋整個嘅人生，無論順逆，神與我哋同在。你記住 God's presence， 神嘅同在啊！有陣時我哋唔覺得佢同在，但係事實上神係與我哋同在。所以有一個英文字咧叫 God's presence within His absence。
以色列咪就係咯，被擄嗰70年，神喺度啊，唔係 God's presence within His absence。所以我哋要識得等候。你發覺而家現代科技叫人唔識得等，我哋今日啲人冇耐性啊，習慣咗樣樣都要快。即係電腦早期電腦上網咧要打個電話落去上線，你記唔記得啊？最早期嘅時候，而家唔使啦。好啦，上咗線，快速上咗咯喎，撳個掣落去要即時有反應喎，冇反應我哋就懵噶咯喎。所以而家啲電腦咧，嗰個 response time 咧唔係好似以前咁啊。如果你發覺你撈啲嘢落嚟嘅話咧，超過30秒嘅話咧，我哋唔等噶啦，我哋即刻 kick 去第二度啊！你發覺而家啲嘢係咁啊，所以乜要5G 6G 啊？就係 download 一套戲啊，要成分幾兩分鐘先 download 到嘅，而家10秒就 download 到啦，即係唔等得噶，冇嗰個嘅耐性。我哋而家被呢個時代，被呢個嘅世界訓練到，我哋對嘢冇耐性啊！我哋唔想等啊，或者失去咗等候嗰種嘅能力啊，樣都要快啊嘛，唔能夠容忍稍微等下。所以有陣時我都常都希望訓練下自己嘅耐性啊，即係要等下。超級市場買嘢，我哋有陣時好掹整啊，快手啲啦，唔該你啊，仲同嗰個人傾偈傾咁鬼耐，喺後邊就喳喳咁做。其實我哋好多時咧，嗱冇力量咧就嘥咗力喺嗰度，蝕咗力量，猛整啊嘛。其實猛整啊都用力噶，唔會唔用力噶。所以上帝叫我哋你要等候到神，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唔好蝕力啊。等候你，我唔知你有冇即係試過咧？你拍拖嘅時候咧，等你即係追嘅女朋友啊，look forward 等佢嘅喎，你唔係好猛嘅喎，係咪？拍拖之前啊，個女朋友遲到咗半個鐘頭，唔緊要，你慢慢啦，你嚟到就得啦，咁樣等冇所謂啊。呢個好似情侶等候愛人嘅出現啊嘛。而家我哋愛主，不過可惜我哋好多時人係咁咯，冇呢個等候嘅心。追佢嘅時等半個鐘，not a problem，唔係問題。結咗婚之後，個太太入去超級市場買嘢，你都懶得同佢一齊入去啊，就坐喺架車度等佢，坐喺架車度等佢，望下鐘30分鐘，買乜鬼嘢啊？買咁耐都未出嚟嘅。有陣時我哋係咁啊，等嗰幾分鐘，跟住俾面色個太太睇，買乜食買咁耐啊？口黑面黑，唔等得喎。嗱，所以上帝教我哋等候耶和華嘅必重新得力啊！希望我哋能夠真係學翻下呢一個等候。等候意味着順服、放手、盼望。等候耶和華就意味住我哋將盼望嘅錨定喺神嘅身上邊。我哋等候係拒絕騰雞，唔好騰雞啊，唔好猛整啊！我哋能夠喺等候嘅裏邊信心跨越而家眼前唔好嘅環境嘅限制，求神保守我哋。所以咧，整咗3個重新得力嘅圖像，如鷹展翅上騰，奔跑卻不困倦，行走卻不疲乏。你知道嘅鷹能夠飛得高咧，唔係單靠佢嘅本事。千祈唔好搞錯，你研究啲鷹啊，好值得佢哋鷹嗰啲好值得我哋思想啊。鷹佢到時到咧，佢全身嘅羽毛全部都換晒，等佢飛得能夠更好。
呢個係佢生命。鷹啊，第二就鷹能夠飛得咁高，鷹係識睇嗰個嘅風向。嗰個風向嚟嘅時候咧，佢把握到個機會咧，佢順着嗰個風向咧就飛得好高啊！呢個係鷹啊，所以飛得更高唔係靠我哋嘅本領。嗱，你聽清楚，唔係話冇本領啊，你冇呢個生命嘅本事，你根本就唔使講。你有呢個生命嘅本領，但係同時你都要睇準嗰個嘅風勢。我哋一定係喺基督裏啊，唔係單靠我哋嘅本領啊，係睇準個氣流，依住個氣流向上飛翔，飛得好高。當你飛得高嘅時候，你視野嘅睇法就完全唔同。求神保守我哋，俾我哋能夠重新翻去生命嘅定位。我哋識得仰望，我哋識得等候重新嘅得力，俾我哋能夠好似鷹咁樣向上飛咧，有新嘅視野。所以有人講，你嘅態度決定你嘅高度，即係話你能夠爬得有幾高。睇下我哋點樣去睇我哋現今嘅情況，唔好耷低個頭，你只會見到艱難。求神保守我哋，叫我哋能夠喺新嘅一年嘅裏邊咧，跳下睇下一個我個總結，與永在嘅神一同進入新嘅一年。而家唔如意嘅，學等候，你一定有力量向前衝、向前飛、向前行。新嘅一年未必係容易走嘅路，但神應許與我哋同在。唔好用一個咁嘅想法開始新嘅一年。我要堅強，就算你想講呢樣嘢唔緊要，放喺上帝嗰度。你能夠堅強，你定位喺神嗰度，你仰望抬頭睇神，學識等候，讓神去做嘢，信得過神一定會做嘢，因為神係眷顧我哋。我哋所信靠嘅神係邊一位？神有幾大能力？憑着神嘅眷顧同埋恩典，我哋每一日得着能力咧，面對人生各樣嘅挑戰。我深信我所信的是誰？我哋能夠交託俾神，神能夠將你嘅付託俾我哋，我哋能夠一生完成神喺我哋身上邊嘅心意。好似保羅講，行完佢一生要行嘅路程，教會前路如何，我前路如何？記住信仰嘅確定性，知道我哋所信嘅神係邊個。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嘅天父，我哋好多謝你，俾我哋今日能夠思想你自己嘅說話。多謝主俾我哋有以賽亞書40章開始，就即刻收到上帝俾我哋安慰嘅說話。神已經講，我哋所信嘅神，神必定安慰我哋。我哋需要學嘅，重新嚟定我哋所信嘅係邊個？我哋得咗安慰，因為我哋仰望、觀看神嗰個嘅能力，神俾人嘅眷顧。求主俾我哋有一個安靜等候你嘅心，好叫我哋能夠得着力量，能夠點都選擇跟隨你。祈禱仰望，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